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琴晚呢，我家小姐食咗煎香腸之後，佢話成條脷損晒，叫我呢煲啲清潤嘅嘢或者清熱嘅嘢俾佢飲下。我真係諗成晚啊，煲咩好啊？諗下係喎，屋企有蘋果喎，唔好嘥啦。竹蔗茅根煲蘋果，本應呢竹蔗茅根煲雪梨呢就係好清潤，但係一來我屋企有好多蘋果啦，二來煲雪梨太寒涼啦，有啲人唔受得。咁點解會又熱又涼噶？係啊，即係人就係咁啦，即係有火，飲咗啲太涼嘅嘢啊，或者口水啊，會湧上嚟。我咪虛啊，咁啊實俾中醫師鬧。咩叫虛啊？個個都話自己虛噶啦，虛有好多種嘅，我呢度都唔講咁多。咁啊，今次杯嗰瓶任何人都可以飲得嘅。茅根曾經喺《詩經·衛風·石人》咁樣寫：手如游夷，膚如凝脂，領如游蕞，齒如護茜。春季就開花，後尾就生葉子。生葉之前，你會先抽出嫩嘅花穗，好密咁樣生滿咗白毛。古人就用咗一個特別美麗嘅詞嚟形容佢，叫做游夷。約莫有成19個別名：絲茅草、白茅草、魚根、百花茅根、地節根，好多嘅。通常就喺嗰啲平原溪邊啊、岸邊潤嘅草地嚟生長。籽呢就可以編嗰啲西醫啊，嗰啲根莖可以食，亦都可以入藥。入藥嗰隻呢就叫做白茅根啊。而氣啊、鼻出血就通常都有白茅根，但係白茅根稍為偏涼，有身紀或好孱嗰啲人呢，就唔好用白茅根啦。蜜棗幾難煲得開味，所以一早放落去。開二好啦，唔好開咁細啦。而家用水浸住佢先，煲嗰啲竹蔗，等佢出咗味先放蘋果咯。好啦，而家落蘋果啦。呢個竹蔗茅根蘋果水大致上已經煲好噶啦，好似嗰啲白開水，不過帶少少黃，可以輕輕咁樣撳一撳嗰啲味出嚟，唔好咁大力，我唔想啲果肉咧溶咗落去。好啦，如果我哋飲嗰時咧，就要做多個工序嚟隔渣啦。攤凍佢之後咧，用個樽入起佢，擺落雪櫃，好好飲噶啦。喺出邊買一樽啲竹蔗茅根水啊，起碼都要7至到30幾蚊，睇佢入邊有咩料啦，加其他配料落，咁佢就可以收你貴啲。屋企煲咧，就當然係簡單啲啦。自己煲咧，攞去印，加唔加冰糖？諸如此類，呢啲咧淨係加咗一粒蜜棗，其他乜嘢都冇加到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而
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